Hello，大家好。我之前參加咗銀腳大賽，而家入咗決賽。呢個比賽顧名思義就係大家喺度鬥銀腳，銀得最多嗰個就係贏。我覺得大家一齊做呢件事真係好鬼正。我喺初賽嘅時候，1分鐘銀咗377下，而家我要挑戰突破700下，攞個冠軍翻嚟。而家我哋就嚟加緊訓練。抽筋。哇，真係好辛苦，但為咗比賽繼續努力。而家我哋練平衡，因為銀腳我都要平衡。跟住落嚟，我每一日都會努力訓練，大家準備睇我決賽嘅表演啦。大家早晨，而家我哋準備去玩銀腳比賽啦。咁而家我會開始準備去呢個 ASI 報到啦。唔好再咁多，我哋仲有2分鐘就要搭巴士啦。好啊。已經辛苦，終於追到架巴士啦！唉，跑到我索晒氣。而家我哋要繼續熱身。呢隻腳開始我哋陣間嘅大賽，今日嘅大賽，一齊望下。我哋喺度摁下。喂，先生啊，你摁到我啊！依家你摁乜嘢啊？對咩唔住啊？你摁到我啊！你有壓力，我有壓力啊！嗱，我哋而家嚟到咗 ASI 啦。咁事不宜遲，我哋入去報到先。嗱，我哋而家嚟到 ASI 呢個比賽場地，我哋開始準備報到啦。嗱，我而家咧準備喺度直擊下我哋嘅戇友哥點樣去拎呢個冠軍啊！你睇下佢，邁住一個六親不認嘅步伐，仲要行錯路添，唉！好，我哋啱就報到咗啦，會就派咗呢個選手包啦。咁選手包入邊就有呢件衫啦。咁後邊就係呢個就係寫住世界銀腳大賽啦。入邊有個休足時間嘅嗰個足貼啦，清涼足貼。咁仲有個號碼牌，咁我個 number 係50號，唔知係咪佢跟名字牌咧？如果係嘅，咁我應該係第50個。好，就咁多啦。咁事不宜遲，咁我哋去行過去比賽啦。而今年銀腳大戰，我哋要揾最強嘅選腳，即係你哋啊！你哋呢度其中一個將會成為最強嘅選角。終於開始比賽啦！咁有咩戰略咧？我哋就係冇戰略，我哋嘅戰略就係用實力剪過去。冇錯，我哋9個，我哋諗住用實力剪過去。總言之，個數高過人哋就贏㗎啦，真係好簡單。比賽靠你啦，知唔知道？攞冠軍翻嚟得唔得？攞個咩翻嚟？攞個機票翻嚟。攞機票翻嚟，即係攞亞軍翻嚟係咪？OK， 攞咩翻嚟？攞機票翻嚟。攞機票翻嚟，我哋攞咩翻嚟？攞機票翻嚟。OK，yes，yeah。喂，頭先咧好多人喺度嗌喎，知唔知發生咩事啊？原來咧頭先咧第一名咧用咗14秒就 KO 咗對手咯喎！啊，唔係嘛？係啊，嗱，我哋而家呢個戰略使唔使改先？梗係要，唔需要啦，我覺得9哥你夠㗎啦，14秒唔需要，我同你講，你10秒踩過去得唔得？10秒，秒咗得唔得？得，我哋要贏乜嘢？贏機票。Yes， 機票啊！10秒 OK， 每一場都10秒 KO 人哋得唔得？得 OK。好，準備，3、2、1。完咗，對面贏咗，用實力剪過去。Oh God, please no, no！呢個係佢嘅策略嚟嘅，呢個應該係11秒俾人 KO 咗，14秒唔需要，我同你講，你10秒踩過去得唔得？10秒，得。嗱，我相信呢個策略嚟嘅，頭先咧俾人拉爆
扮俾人拉爆，然後拉爆喺裏邊。好，準備，我哋一齊幫我哋九哥加油，你得㗎。用實力剪過去。喂，九哥，比賽完咯喎，點樣啊？攞到第2名咯。攞到第2名啊，即係機票入手啦，係咪啊？我哋話去東京啦。冇喎，點解冇嘅？第2名有機票啊嘛。因為第2名係落敗啊嘛。點解嘅？點解嘅？因為組入邊得2個人啫嘛。哦，即係淘汰賽。係啊。哦，但係都符合你預期攞到第2名嘅。OK， 原來係咁樣，即係頭先嘅第2名咧，就係咧淘汰賽攞第2名。OK， 唔緊要。咁點解你會攞咗第2名嘅？你嘅策略啱唔啱啊？啱啊，啱啊，係咪？你策略啫嘛。你嘅策略係一開始拉爆對面啊嘛。啊。係啊，跟住咧，跟住你俾對面拉爆咗。OK， 都係嘅，不過我角色唔同咗啫，係啦，個戰略係成功嘅，係我角色唔同咗啫。OK， 喂，得啦。咁個機票就都要去㗎啦，我哋東京日本係咪？幫你出係咪？唔係，你幫我出機票。Yes，OK， 你講㗎，你話要嘢咩？我哋攞咩翻嚟啊？我哋攞機票翻嚟啊嘛，我哋咧個比賽嘅旅行啊嘛，要去東京啊嘛。唔係喎。唔咩係啊？你出錢，我哋一齊去東京。OK。